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睇呢一間係全新嘅 pool villa， 佢嘅位置位於開逸區，5房6廁 pool villa， 有4間套房。咁首先我哋入到嚟呢度就會見到佢個泳池啦。佢泳池分咗2 part 嘅，一 part 就係小朋友池同埋大人池，都幾闊㗎泳池。咁佢全部都地下房嚟嘅。入到嚟房，我哋首先會睇到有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、風筒、沖涼液、洗頭水齊，所有嘢都好新，而且個價錢都好親民，唔貴。咁另外我哋出返嚟就會睇到泳池，所有房都係地下房嚟嘅。咁呢度有啲豆豆箍筍俾你哋曬太陽啦。入到嚟第2間房，呢度就會有都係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由於佢入伙大概1-2個月，咁但係啲嘢都好乾淨，管家都執得好乾淨，所以一間房其實可以瞓到4個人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，咁佢有2個廚房嘅，一個就會喺屋裏邊嘅，喺廳裏邊，咁嗰個廚房就會簡單啲。另外都會有室外嘅廚房，咁嗰個就明爐煮食或者燒嘢食都 OK 嘅。咁我哋入到嚟第3間房都會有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度獨立嘅洗手間。咁我哋出返去，你見到對面嘅話呢，佢就會就係明爐煮食，另外一個戶外嘅廚房可以放 BBQ 嘅。咁我哋開門入到個廳，我哋會見到桌球台，一個簡單嘅廚房，一部玩嘅釣魚機、餐台同埋好大嘅 sofa 同埋電視機，卡拉 OK 設施齊，成個廳都好闊落。呢邊就會有一張飯台，成間屋嘅範圍都好大個活動空間。咁另外呢度就會有個客廁，洗手盆、微波爐。水就會每日提供1 pack 嘅。咁呢度就係戶外嘅廚房，呢個 BBQ 爐，另外戶外嘅餐台、明爐煮食、冰箱、風扇都齊。咁另外後邊都有間房嘅，又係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雖然佢偏離咗市中心少少，但係佢位置都係正中大旺。佢過15分鐘至20分鐘已經可以去到中天區 Lotus Big C 喺南邊，同埋 Outlet Mall Talbot Sydney Market， 所以都唔算太偏僻嘅，都可以。咁呢度另外有一間房。咁呢一間房就會有1張碌架床，連1張雙人床，但係佢個洗手間就會喺另外一邊。咁呢度行上去究竟係咩呢？呢度行上去其實係一個係露天嘅按摩浴池，一個打卡位。我哋而家上樓上睇下，呢個就會係另外一個打卡位。咁泊車可以泊到2至3架嘅，附近有本地嘅餐廳或者士多。
如果你哋想攞更多嘅資料嘅話，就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或者去我哋嘅 Fan Page 嗰度攞更多嘅資料。多謝。